我係直情係揾咗間設計公司喺北角嘅，咁我唔開名啦。咁俾咗成60幾70萬嘅，跟住之後有啲唔好嘅體驗就，我舉個例啦，譬如我就話個廁所嗰個磚咧 pattern 咧唔係一條線嚟嘅喎，個設計師鬧翻我，砌磚嗰個人都80歲啦，你整啲咁朦嘅紋，嗰個80歲嘅老人家睇唔到噶嘛，佢怪翻我俾咗60-70萬佢。2018年做完裝修，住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哋2、3日咧已經發生咗一件事，就係樓下打嚟去管理處話我哋屋企漏水，但係我哋啱啱裝完修喎，原來係我哋個防水層做得唔好，咁所以咧啲水狂流，我哋而家沖涼就狂流落去下邊。咁發生咗一件事就係我哋重新要再裝修個廁所，揾咗好多師傅都唔肯淨係做個廁所，咁最後終於揾到啦。跟住我哋喺青衣租咗間酒店住咗成個零月，就係為咗個廁所去處理。我超級好驚嗰好似即係慌張西網上面嗰啲咧。裝修爛尾啊 ，over budget 啊，跟住然後有啲安全隱患，就千祈唔好因為呢啲原因係幫襯咗啲唔 reputed 嘅公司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就嚟咗呢個比賽，因為實惠太 reputed 啦。當其時咧，其實我係想成件事，首先嗰個廁所係褪咗出嚟咧，呢個係需要嘅。但係我都有同佢講，其實呢邊如果褪埋出嚟咧，我擺埋梳化可能真係有啲逼嘅喎。但係佢就好堅持佢嘅專業眼光，就係話要拉平咗之後咧，咁樣佢哋會容易設計到。咁其實我有啲質疑，有啲質疑。不過因為時間都有啲問啦，因為我哋都轉過1、2間design company。嗰陣時就唔係好識啦，就揾到啲出邊啲公司，我哋監管方面又冇做得好啦。即係其實佢哋有好多我唔知可能叫偷工減料啦。即係個地板個磚度有啲空鼓出現咯。係啊，同埋佢哋油牆時都油到一忽忽咁樣，會甩嗰種咯。密切留意比賽最新消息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啊！